呢個就係成個 topic 嘅內容就叫 review 一個 subscriber 嘅 trade 啦。OK，咁首先之前咧講之前一定要講下啲 disclaimer 先啦。OK，咁記住首先一定要多謝嗰位會員啦，佢肯 share 佢個真實嘅 trading 嘅 record 俾我哋啦。咁呢個一定要多謝佢啦。咁同埋佢可能係真係好想去 improve 佢嘅投資嘅技巧啦。咁呢一樣嘢係值得鼓勵啦，appreciate 啦。咁同埋一陣講嘅 topic 咧，純粹真係 for education 嘅 purpose 啦。跟住同埋希望咧。其他嘅 subscriber 即係喺度聽呢個新啲級嗰啲人咧，咁都可以 learn from it 啦。仲有個 intention 從來都唔係想 offence anybody 嘅，咁只係純粹係 for 教學嘅啫。咁所以如果大家可能因此 get 到任何一啲 feeling 咧，咁即係我好難去 control 嘅。同埋我都係想講咧，就係我係用我自己嘅一個投資嘅方法去 lay out 我自己相信嘅方法去協助啦，可以話係。咁同埋呢個只係係咪叫拋磚引玉啊？咁我只係我講我用開嘅方法去睇。或者去做 post analysis 啦，咁會員有機會咧，亦都可以 improve on 呢一樣嘢嘅。OK，咁所以冇話呢一個方法係最好定最差定點樣嘅，咁只係呢個係我一貫用開嘅方法，咁去做賽後檢討啦。OK，咁明咧就可以繼續跳落去啦。咁首先講翻佢個 trade 啦，佢淨 share 俾我嘅 trade 啦。咁我當然做咗少少 editing 啦。OK，咁最簡單咧就係其實我見到就係喺8個 trading day 裏邊咧，就去做咗9個 trade 嘅。OK，由9月4號開始啦。咁買嘅股票就係以下啦：142、1133、596、6680、269、9888就應該就唔係我哋股票嘅，但係佢都數埋都冇問題啦。跟住6618、3396、580嗱，呢啲可以話全部都係你講嘅股票嚟嘅喎。咁你見到有 P&L 嘅，咁我全部咧都係喺16號嘅時候就放晒啦。咁有晒 P&L 呢個啦。咁聽收咧就全部搞咗咁多，即係喺呢個9個 trade 裏邊啦，喺呢8個 trading day 玩咗9個 trade 之後咧，我將佢全部 sum up 晒佢啦，咁就負1.2啦，或者1.17%。OK，嗱我就當然唔知道佢個用嘅金額啊乜嘢，但係其實呢個都可以足夠去講噶啦。OK，咁首先講呢之前嘅，一定會睇下成個 market 喺呢段時間係點樣嘅先，即係由9月4號至9月15號呢8個 trading day 啦。當然你見到誒15減4應該11個，咁其實仲有啲可能啲假期咁，所以其實好似應該係得8個 trading day 啫。OK，喺呢段時間咧，其實就喺呢度，呢個就係9月4號嗰日嚟嘅，你恒生指數啦，至到呢個9月呢一日咧就係16號啊。其實應該至到呢度啦，15應該呢度至到呢16，係咪？就係呢度，應該呢度，即係由呢度最低去到呢度。咁恒生指數係有一段升幅嘅，當然之後去到而家就跌咗啲啦。OK，而家就 close 喺26,100幾啦。咁曾經去到呢度就26,400啦。咁呢度大概25,000啦，係咪？即係由25,000去到26,400點啦，就係呢度呢段時間嘅。咁都要講下啲statistics 嘅嘢啦。咁要講下啦，9月4號嘅 close 就係25,058.51啦。咁9月16號嘅 close 咧，就係26,438，又係點五一喎。咁兩個相減就啱啱咧，呢段時間係恒生指數升咗1380點，升1380點，即係計起上嚟咧係升咗5.5%。OK，最簡單嘅睇嘅咧就係、如果呢段時間買恒生指數嘅，不過通常我想講，你冇理由全副，即係即係成個組合啊，即係成個 portfolio 買晒落去恒生指數，跟住就話咁咪升咗5.5%，應該好少人會咁樣做嘅。OK。跳落去咧就繼續講啦。我講係一啲我嘅 guidelines 啦。咁首先望下其實有冇 overtrade 到先。喺8個 trading day 裏邊行咗9個 trade，咁其實有冇 overtrade 到咧？我通常咧係會真係，因為我已經過咗即係試下嘅階段好耐啦。咁我都係通常會做咧，就係呢個就 things need to work out before 你再買更加多嘅股票，呢個係好重要嘅對於我嚟講。但係如果你話嗱，當然每個人喺邊個 stage 咧我都唔知嘅。咁可能有啲係初學者，咁我話我要吸收多啲經驗，有多啲 more trade 嘅 feedback 俾我嘅。咁你咁樣做係無可厚非。不過呢個可能係試驗性質啦，可能用嘅錢亦都好少咁去試睇下邊啲得邊啲唔得嘅情況都冇問題嘅。但係對於我嚟講咧，一定會已經去到呢個 stage 就係你一定要 things work out 你先會再買另外一個 stock 啦。咁如果咁講嘅咧，嗱你望下頭先嗰個咧，你會覺得點咧？-4%、正8%、-1、-4，跟住有幾隻 OK 嘅，跟住有幾隻唔 OK 嘅。OK，咁如果你計落去個 betting average 又唔算係好差喎。嗱，1、2、3、4、5，即係5隻蝕錢，4隻賺錢，即係少過50%，但係 over 40%啦，即係4 over 9嘛。如果用呢個，但係呢個好籠統咁計法啦。OK，又唔算係非常之差嘅 betting average 啦。咁其實我都話啦，其實大部分時間個市場嘅 betting average 就係 around 40%啦。所以其實呢一個亦都好 match with 呢一樣嘢啦。你計翻可能44定45咁樣個 percent 亦都差唔多啦。咁 always 要 keep 住至少有1/3嘅 betting average，即係個勝率一定要高過1/3啦。1/3已經好盡㗎啦，因為點解我都講過啦。我哋設計嗰個叫做 fin box 咧，
其實就係一隻20%可以 cover 到有3隻嘅負7%啦，17、21咁20啱啱爭少少咁樣啦，係咪？如果你1/3嘅話，咁一隻賺係一定 cover 到2隻蝕嘅。咁所以點解要 at least maintain 一個1/3啦？如果就唔好彩4/1，即係其實即係打個和，即係冇賺過錢啦。一去到1/5或以下咧，其實你真係可以即刻要 stop trading 啦，檢討啦。可能呢段時間真係個 market 好差啦。呢個其實即係真係已經講咗，已經咁多年嘅，所以望到，因為你要記住一樣嘢，呢樣嘢對於初學者或者啱啱接觸股票，又或者啱啱 join，又或者應該話，我有好多年嘅投資經驗，但係我啱啱先至新 join Fnatic 嘅呢啲，通常呢啲人咧都會係因為喺市場上邊吸收太多錯誤信息，而扭唔正真正嗰個真正投資係會點樣嘅。真正投資我都話 betting average 係40%，但係市況係 always changing 嘅。可能上個禮拜如果你睇翻上個禮拜得29%嘅，咁我一定低過啦。咁上個禮拜如果你買股票一定係差嘅係多嘅，係咪？咁所以點解我話一定要 maintain 要1/3？如果 maintain 唔到1/3嘅，就要 maintain 唔到1/3，你4/1都可以，即係可能係啱啱打和或者冇賺蝕啦。但係一去到唔係喎，買5隻已經得隻得嘅，即係4隻都唔得嘅，咁你就知道其實呢段時間唔 OK 嘅，唔 OK 嘅時候就要避嘅。大部分人成日 get 到好多咧阿邊個，我唔知叫你中意叫阿 Sir 好，師傅好，乜嘢好啦，或者咩人都好，又話咩以前基金經理啊或者乜嘢，其實呢啲都係 BS 嚟嘅，只係一個人設嚟嘅啫。每個人承受都係承受成個 betting average。當個市唔好嘅時候就要避，呢個係一個最簡單嘅。我成日都用一個滑浪嘅一個 concept。點解咧？因為我當時 William O'Neill 佢哋喺 California 裏邊，即係 Santa Monica 嗰堆，你都知啦，Orange County 嗰啲最中意滑浪。冇浪嘅時候你點滑浪咧？冇浪你就整唔到個浪出嚟，去令到自己滑水嘅。咁其實佢哋將呢樣嘢應用喺股票度一樣。當個市個 betting average 唔 OK 嘅時候，你根本就冇必要再去 trade 嘅，就只有等嗰個時間過，等佢個 market 嘅 situation 轉翻好，你先去做呢一樣嘢。我相信大部分喺香港聽任何財演啊乜嘢係冇人會講呢一樣嘢嘅。佢哋會令到大家覺得，我識到一套理論之後，呢一套咧就係咁 apply，我好似好印銀紙咁啊，以後就得噶啦。其實呢啲好假嘅，根本就係唔會咁樣嘅。市場係有個不確定性喺度，永遠都會有個 betting average always changing 嘅。咁 always changing 嘅時候，唔啱嘅時候咪唔玩住，就係呢個先係真正要大家理解嘅。唔係好多聽人哋講嗱，跌市嘅時候嗱，我買 put 又賺啦，我上次即係升市嘅時候，我買 call 又賺啦。大部分時候聽呢啲説話都係點解我話唔會？幾時你可以 determine 到佢係跌？幾時 determine 到佢升？你一定係見到佢跌，你先至會跌㗎啦。即係跌緊嘅時候，你可能已經食緊少少，食緊個 drawdown 啦。所以聽得太多呢啲，其實我真係想講 BS 太多，但係大部分人真係信咗以為真，而唔知道真正應該點做。OK，繼續，跟住第三樣嘢，止蝕係一個好重要嘅 ingredient 嚟㗎。呢一樣嘢我由2006、2007年、06啦，你當應該06年頭，我都已經話我中意 aware 呢一樣嘢，唔係講笑嘅。所有真正做緊投資嘅人，我唔係講緊啲財演，唔係講緊啲股票評論啊 commentator，佢哋唔係投資股票嘅，佢哋可能鬥住一份人工，話俾你聽嗱，我都話呢隻掂㗎啦，或者呢啲乜嘢啦，佢哋從來都唔係投資緊股票嘅。投資緊股票嘅人，梗係會有贏有輸㗎啦。所以點解一定要止蝕啊，而唔係坐艇啊？相信好多人仍然都拗晒頭啊，話我點解唔會坐艇嘅？因為我會有止蝕㗎嘛。而唔係喎，阿邊個講啊？哎呀，而家啲股票擲住晒啊！我等緊佢翻家鄉，大部分都係咁樣講啦，仲唔係啱嘅？就係大部分都係錯嘅，因為大部分真係唔係 actively 去投資股票嘅。所以我從來講真，我唔會冇一樣嘢會坐艇嘅 concept，我只有止蝕嘅 concept 啫。最差情況真係買5隻，真係輸晒，差啦話差啦，差5隻都輸晒，跟住直唔呢段時間唔玩住。跟住跟住第三樣嘢，你一定要知道你自己嘅 selection criteria。大部分我叫初學嘅啦，就係雖然我哋有個 finish 喺度啦，finish 好似好完善，尤其是當而家個市況太多嘅時候咧，就更加你就會以為隻隻都係一樣嘅，其實唔係隻隻都一樣。所以點解我話嗱，我會唔玩呢個叫資源類股份咧？即係我都係做得分析太多，分析自己嘅趨勢。我唔係一個玩資源類股份 working 嘅人，我唔買呢個唔係地產啦，叫 construction， 叫做咩啊？建築業嘅股票，又係呢一樣，我成日都係唔 work 嘅。我反而中意買啲就係即係好似 William O'Neill 呢啲好簡單零售嘅股票。William O'Neill 最中意買嘅零售股票，尤其起家啦，就係 Pick and Save 啦。Pick and Save 係間做即係好似10蚊店嗰啲啦，多啲啊。Pick and Save， 跟住 Price Company 啦呢一類啦，跟住當然蘋果啦。Cintas 呢啲係藥業啦，藥業某程度上佢都係 OK 嘅。咁調翻轉，我亦都係中意買呢啲，其實真係零售類，因為呢啲咧容易去你掌握啊。
點解啊？嗱，我講幾隻簡單啲，譬如普普馬特，你其實可以睇到出去啲店鋪去睇下，就知道有冇人排隊或者剩咁，你咪知道咯。呢啲以前嘅 H.O. Plus 啦，即係16日護士集團呢啲亦都係啦。你亦都睇啲零售，所以 most likely 咧，我係亦都因為呢啲比較容易啲睇。咁你亦都要知道你係誒、你中咪用，即係對於你嚟講邊一個板塊啦，可以叫做係你會比較適合嘅，唔係話 finish 係一個好 comprehensive 嘅。當然，如果好似以前我得10隻嘅時候咧，到突破可能得一兩隻，咁當然就好容易啦。但係而家個市況又比較好啲咧，你諗下60-70隻嘅時候，其實突破可能有幾隻嘅，係咪我幾隻都買晒啊？當然呢一句説話又係出自一啲接觸得未夠年資嘅人就會容易問呢個問題啦。係咪隻隻都買？我都講過啦。如果你個經驗咧係比較淺嘅，我要吸收經驗嘅，我覺得無可厚非嘅。嗱，我又由呢一樣嘢，我都相信對於好多初學者嚟講，亦都會覺得咩咁樣嘅咩嚇，關經驗事嘅咩？因為我聽得出，聽出邊人講，你講個 number 講方法，我買搞掂啦，仲咩要經驗啊？但我真係要講俾你聽，股票投資其實係一個經驗嘅一樣嘢，即係等於游水，你游得幾好啊？係一個經驗嚟嘅，明唔明啊？唔係我教你游都搞掂，聽日攞個冠軍俾你，你要 keep 住練水㗎。又係因為市場太多呢啲，我用英文講啦，叫 false marketing，false marketing 啊，英文叫做，如果中文直譯嘅就係叫做咩？不實嘅宣傳啊，先至令大家誤會咗一樣嘢。我哋講諗法俾我哋賺錢搞掂，夠晒容易啊！呢一樣係根本就好似游水咁，你真係要擺時間落去 gradually 去 improve 呢一樣嘢，呢樣嘢先至係真係會喺呢度。所以點解喺 Finatic 真係會學到就係咁解。跟住最後我再加埋，你一定會要有，如果你真係要做得好嘅，一定要有 buy rules、sell rules、hold rules。你一定要知道你自己嘅 buy sell 同 hold rules 係點樣。當然第一次嘅你一定要寫低佢啦。而你第一次寫嗰個 rules 咧，一定唔係最終嗰個 rules，你一定 on the way 會一直去改噶嘛。即係等於你啱啱學游水，你慢慢梗係掌握到，咁樣會去水好去得好啲嘅喎，就係咁樣啦。而我出嘅第一個就係 Finbox，比較最簡單嘅一個比較 OK 嘅一個buy rules 或者 sell rules 或者 hold rules Finbox 嘅投資策略俾大家，即係至少由冇去到有，至少有一樣嘢先啦。OK，咁呢個第一樣嘢你一定要有咁多嘅 guideline，咁先至逐隻股票同大家講。OK。首先我應該 share 翻個 screen 出嚟先，因為呢啲全部都係逐隻股票講啊。